哇！嗱，我終於見到啦嚇，荷蘭豆19蚊一斤啦。咁啊，我哋又出嚟呢度趁下熱鬧。呢個位置入去咧，反而好似唔知點解咁少人喎。呢邊咧就擺滿鮮花，話晒呢度都係芳村有花賣，係好正常，爭唔飽啊！老闆咧好人啊，叫我哋買咁多嘢，買3送1，送咗1兜牛雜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。今日嘅影片咧，我又同個老婆嚟買餸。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，西朗市場，我都好耐未見過西朗市場係咁多人、咁熱鬧㗎啦。嗱，而家呢個鐘數咧係差唔多5點，超級熱鬧，買水果㗎啦，梗係啦，過年啊嘛，係咪先？街坊市民啊，大袋細袋咁嚟買。呢邊啊蘋果，新年流，梗係整啲蘋果先好啊。買橙，好啊，買橙唔靚咩？唔係啊，幾靚啊！睇下2蚊一斤，謝啊！而家貨尾係喎，睇下先。靚姐話：哇，啲橙唔靚喎，2蚊。跟住個老細話：5蚊嗰陣你唔買，靚到啤啤聲，好有道理。我覺得老細講嘅係。咁啊，再嚟呢度咧就牛骨7蚊一斤。咁啊，慢慢切定啲牛骨。右邊32就多肉啲。我要32，成條啊！啊咁快手啊？幾錢啊？40蚊呢嚿牛骨。唔帶肉嗰啲係7蚊啦。就係呢袋啦。咁啊40蚊呢度使咗，咁啊有肉有骨嘅，因為個女咧應該仲有機會生高嘅。就算冇啊，鈣都唔係一件壞事。攞白蘿蔔嚟煲。芥白蘿蔔煲係嘛？純骨就7蚊一斤。我哋好少咧嚟到西朗市場，一入嚟就過嚟買肉呢邊嘅。咁啊，今日主力係買肉嘅，買定啲肉有慢慢有得食。跟住老婆咧就話嚟買羊肉，上次都係呢檔嘅。咁啊佢又翻嚟呢檔。北大閘25蚊一斤，羊排係嘛？不過老婆中意食羊肉咧，其實我真係麻麻，因為佢嘅做法咧就只有一個，就係擺喺煲湯。其實佢仲有一個做法就係都係擺落去嗰個叫做空氣炸鍋裏邊炸，不過我永遠都食唔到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係唔係好贊成買羊排嘅。不過咧，好明顯呢事情唔係由我決定得到嘅。咁啊，所以佢話點就呢度咧，仲要一袋羊肉咁樣掛住喺度嘅，係攞個布袋包住，幾誇張！內蒙古，你又知係內蒙古，係咩？係喎，嗱嗰度真係寫住個袋寫住內蒙古喎，咁係有保證嘅，先至係為咗呃你，然之後落喺個袋上面寫內蒙古咩？唔會嘅。再嚟呢檔叫做正宗黑山羊，呢個係25羊前腿，又係煲湯啊？定係攞嚟燒啊？攞嚟烤。攞嚟烤好啊！我想食啊！呢啲係大件肉啊，攞嚟烤。今次睇嚟我有口福啦。61係嘛？61蚊買咗嗰嚿羊肉，嗱我就係想攞嚟烤，煲湯嘅就冇必要啦，係咪先？烤咧我就想食啦，我先燒咗啲毛先。不過我話俾你知，呢嚿肉有啲似豬肉㗎嚇。即係咩意思？即係食起身冇羊腩咁好食嘅，斬。哦，唔緊要啊。話說今年咧，我都未同個老婆出去食過羊腩煲，唔係話好翻，就唔係話落雨，就話就嚟過年。咁食咗羊肉烤羊肉就頂住檔先啦，係嘛？就係呢度有啲肥，烤起身先好食㗎，係嘛？烤起身有啲肥咁就好食。呢個啖肉我最中意啖肉㗎啦，就佢啦。我問清楚啦。個老婆話咧，點解買咁瘦咧？佢揀咗好耐，佢話唔要咁肥嘅。咁啊，我問佢肥唔好食，我都知肥唔好食啊。咁不過佢話係個女唔中意，係個女唔中意。再嚟咧，佢又睇啱嗰啲肥牛啦，係呢個叫雪花肥牛喎，唔買。個老婆鍥而不捨，又翻都係呢檔啊！諗嚟諗去都係呢檔啊！羊咩話咁大嚿啊買？我就係成嚿買添羊腩啊！我哋買
跟住買完牛買完羊就買瘦肉咯喎，即係豬肉啊，真係牛豬羊都買齊啦。呢啲係瘦肉係嘛？幾成嚿要晒要唔晒？要唔晒？都係煲湯嘅嘢。呢嚿幾多嚟啊？大嚿。係拿嚟咯。又買雞翼，我一講到烤羊肉嘅老婆又諗到烤雞翼。不過呢啲雪藏嘢咧，擺屋企問題就不大。都以為啊，其實咧好多人都會好似我哋咁樣買定啲雪藏嘢擺喺屋企嘅。咁你過年啊嘛，以前就話怕韞住咗喺屋企啫，依家咧就睇怕都唔會噶啦。咁所以咧買定啲就雪櫃，慢慢等。我哋就買雞翼，呢個係圍到20蚊一斤啊，唔係12，全翼就12，中翼就20。識嘅，我呢個識嘅。嗱，啱先咧，我哋買豬肉喺裏邊冇影啊，老細話嚿豬肉靚啊，算唔算靚咧？上邊嗰度啲色咁嘅嚇，一次切開，係嚟煲湯啊！一嚿嚿。哦，就係咁啦。羊。啊，呢個羊啱先講過啦，就係睇清楚啲。嗱，就係呢啲啦。佢咧已經切到咁大嚿，直接吉就燒啊！打得水啊！有少少打水啊嘛，係好正常㗎啦。冇所謂，係咁嘅。今次我有得食啦。由於太多嘢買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打算買2輪嘅。咁啊，依家我哋就翻入去再買一啲蔬菜先得。咁啊，肉就基本上買完㗎啦。接落嚟就買蔬菜呢部分呢，就係嗰啲薑葱蒜啊，慈菇4個半喎，呢個貴喎，不過好似靚啲。上星期我哋喺中市市場見過3個半，但係好似咧呢隻就大。先我哋買咗豬骨嚇，就煲白蘿蔔嘅，就係呢度啦，個3銀錢斤，個2銀錢斤，各種都有。就係個2啊，反而大條啲嘅呢，點解會？咁啊，練一練就得㗎啦，嗬，係嘛？呢一練佢睇下佢夠實淨咁就係㗎啦，嗬。呢邊呢啲係個3，但係反而係細條啲。3個4。今日嚟市場咧，我見到好多咧都係細路仔幫阿媽睇檔㗎嚇。啱先買雪雞翼嗰度又係啦，跟住呢檔賣蘿蔔呢個哥哥仔又係啊。咁啱先我哋仲經過一檔，個老婆仔去玩人哋嘅貓，原來係個妹妹仔同我女差唔多大啊，幫阿媽看檔啊，帶埋隻貓出嚟玩。嚇到個妹妹仔咧，以為我老婆偷佢隻貓。喺講緊佢偷貓嘅時候咧，佢又揀啱咗啲紅蘿蔔。紅蘿蔔馬蹄炆羊肉啊，都得嘅嚇，但係多啲功夫咧。哇！我哋買咗幾粒馬蹄喎，我成日認知馬蹄好貴嘅，幾粒嗰度10粒8粒到，老細收咗2個幾啊嚇。咁咩叫貴啊？平咪就係話平咯，我就點解會咁平嘅咧？哦，因為平時嗰啲係批好嘅，批好嗰啲係貴。1蚊一個喺淘金嗰度。嗱，老婆講咗啦，屋企樓下唔批好1蚊一個，批唔批都係啊，咁梗係買批嘅啦嚇。我啲其實成日想個老婆同我去屋企樓下市場買，有好多觀眾咧都講啊，你成日喺芳村買西冷中市，梗係啦，大家聽見㗎啦，啱先嗰粒馬蹄啊嚇死你啊！之後買薯仔係啊，啱先你講住話一定要買薯仔、洋葱，啱先行過啦，爭啲唔記得，掛住玩人哋嘅貓。唔使袋啦。哇！呢個妹妹啦，佢陪住佢個細妹玩，佢以為我老婆偷佢隻貓，嗰隻貓真靚啊，4蹄踏雪㗎，烏卒卒㗎，都唔知走咗邊度玩啊！哇！嗱，我終於見到啦嚇，荷蘭豆19蚊一斤，嗱係嘛，19蚊一斤，已經係勁過舊年㗎啦嚇。舊年老婆見到話15啊18啊，今年19嚇。新年流流就梗係有啲荷蘭豆，因為佢似一個嗰啲叫做咩啊元寶啊，炒起身咧又夠睇，加啲臘味咁就可以炒，跟住咧對身體又唔算話太大負擔。
咁啊，所以咧佢賣得貴係有道理嘅，19蚊一斤。不過再嚟過年啊，梗係要買生菜啦。我見到3蚊，呢啲係好精神，但係都比較貴啦，3蚊。有啲就賣3蚊，有啲就2個半，但係一買就要買2斤。咁咧過年好睇啊，大棵嘅。如果係食嘅咧，其實細棵我覺得仲好啊嚇。好似阿叔揀緊呢度呢啲咁啦。老婆睇見啊，5蚊2斤，咁啊發財菜幾好意頭啊！嗱，生菜又好食啦，啊又好意頭喎。又或者咧，生菜你可以叫大利菜嘅，係咪好意頭咧？都係醒獅都得噶，唉。4個1啊！攞吧。6蚊斤即係平定貴啊？貴啊嘛！哦，老婆啱先講嗰個菜啊，6蚊斤，貴。嗱，嚟到呢個季節咧，呢個番石榴或者個雞屎果咧，已經係過半咯喎，咁啊決定買啲翻去食，貨尾係嘛？擺一擺應該係可以熟啲㗎係嘛？可以買好過買桔啊！好過買桔係嘛？嗯，而且睇上去仲幾綠㗎喎，買咁咪攣下佢唔好爛啊，係㗎啦嚇。個老婆講過呢種咧係爽嘅，唔係腍嘅，我梗係知啦。咁啊，我啊中意食腍嘅，咁啊冇辦法啦。睇嚟我都係無福消受咯啫。哇！嗱，啱先咧話嗰啲小朋友出嚟幫阿爸阿媽手，呢個小朋友仲細，仲喺度開禮。而家咧就新年期間啊，梗係買靚海鮮㗎啦，係咪先？啱先見到個老細啊，揀咗隻長腳蟹啊嚇，可惜人哋行得太快，而且咧唔喺度稱嘅，去後邊稱，咁啊睇唔到幾錢啦。過年就梗係食啲靚海鮮，招呼下啲親朋戚友，咁先至有過年嘅氣氛啊嘛，係嘛？至於呢度咧就係特價蝦哥哥啊，睇下今日特價到幾錢？嗱，今日咧呢個就30，平時我見過27啊。超大羅氏蝦咧就58，咁啊再嚟前面咧就係好熱情嗰個老細啊，嗱好熱情嗰個啊。嗱，如果你買現開生蠔咧，就2個地方，一就係呢度，2就係清河市場。咁我老婆就教口都有啦。真係我真係唔知佢點解咁耐未帶過我翻去教口食生蠔嘅咧嚇。佢話下次喎咁啊下次啦。我哋繼續行，應該而家可能會去買啲餃子啊、雲吞嗰啲咯。上次咧我經過呢檔啊，仲講喎，不過而家都仲有羊肚賣㗎，係有啊，3蚊同埋2個半喎，應該海南島嗰啲運嚟㗎咋。哦，增城，等我仲以為海南島運嚟添。廣東都大把，係嘛？廣東都大把。哦，我真係唔識㗎。都係。嗱，我哋又買咗羊肚啦，6個半銀紙，係食下羊肚好。最主要咧，啱先我哋見到嗰啲橙啊，即係好一般，都要賣咁嘅價錢。咁然之後嗰啲嗰啲四季桔又食咗好多啦，即係由我中招嗰陣開始到依家，砂糖桔係啊，砂糖桔就幾濕熱嘅。咁啊，好彩呢天氣啊乾燥啊，食多啲啲冇所謂。但係如果再係咁食落去咧，我咁嘅體質咧，咁濕熱嘅咧，係真係頂唔順嘅。咁啊，食下羊肚又買齊啦。咁啊，我哋又出嚟呢度趁下熱鬧。呢個位置入去咧，反而好似唔知點解咁少人喎。呢邊咧就擺滿鮮花，話晒呢度都係芳村有花賣，係好正常嘅嚇。咁啊，首先見到就蝴蝶蘭啦。而家咧呢排啊，我呢個行過幾個花市見到咧好多風信子賣喎。咁啊呢度咧就睇唔到價錢，都叫咩話死啊！我唔記得咗啲劍蘭啊，係啊，以前好興買劍蘭㗎，去行花街，依家少咗。幾錢喎？10蚊3支。10蚊3支。係啊。以前啊好中意劍蘭同埋銀柳拼埋一齊嘅，咁依家劍蘭啊少咗，銀柳啊變咗染色，就好似有少少唔同咗。係越嚟越平啊！咁啊呢邊啊賣年桔啊。同埋大花蕙蘭，我又認得啦。再嚟呢邊啊，全部都係擺滿花，紅掌啦、
菊花啦，仲有蟹爪添喎，係嘛？桔啦、菊花啦，今年多咗好多蟹爪蘭、蟹爪菊啊，15蚊兩盤啦。 ，15蚊兩盤啊！係你都唔知最主要嗰部分。我聽唔到佢講乜嘢啊嘛，係嘛？講到咁快，係菊花15蚊兩盤，益街坊。我啱先講蟹爪糕，金桔係33蚊，咦，抵玩喎嚇！可以啊。我菊花15蚊兩盤啫嘛。哇！真係嗌到犀利啊，連橋上邊都聽到啊！揸車都上來買嗰種啊嚇。咁啊呢邊就都繼續賣桔，但係呢啲果就細粒啲嚇。嗱呢種啊，不過估計都唔會價錢係呢個咩花？好得意啊！呢個叫咩花？唔知，叫咩啊？唔知，我叫唔知。我唔都有佢唔知嗰啲花嘅。咁啊佢唔知，我更加唔知啦，係嘛？不過有花噶嘛。哦，嗱，葱、生菜、芹菜，我仲有芹菜嘅。我之前喺西華路豉油猛講冇芹菜，咁啊3種寓意，3種寓意係咩咧？大家估下咧。哦，呢個係35蚊，呢個係叫咩啊？咩節節糕啊，好似一個紅嘅，係幾期你擺喺公司咧，中間一槍紅咁樣樣。咁啊，老細啱先仲講咧，會生得好高嘅喎。繼續沿住呢個方向進發。我仲記得之前咧，我而家行緊呢個位置，有一次經過，咪排晒隊驗核酸嘅，黐咗線嘅，掃完碼先都有嘅。咁到依家咧就暢通無阻。咁啊其實早少少呢個時段，好似呢度仲有擺花嘅。換咗去前邊，我哋去前邊睇下，好鬼熱鬧啊嚇！你真係萬萬都諗唔到。而家幾日1月10幾啊，一個月鬆啲之前嘅事情啊，變化真係大啊！而家就擺滿鮮花，邊個杜鵑花？哦，呢個係杜鵑花係嘛？等我睇下先嚇。哦，杜鵑花有造型嘅喎，係喎。哦，嗱就係咁啊，一節一節。哦，我知啦，點解呢度咁多花？嗱，芳村就不再講啦。喺上邊嗰條路一路過去咧，就係、另外一個花場啊。叫咩話？嗰度叫做南海，好近南海嗰邊嗰個花場啫。花鳥魚蟲市場嗰邊嘅咧，嗰度又係好大嘅。老闆娘啊講啦，百合咧10蚊一支，咁所以呢度嗰啲花咧又係好平嘅。使乜去陳村買啊？陳村係市場都有，除非你係買勁多，又或者好撩楞。我咧就覺得陳村咧就撩楞。至於芳村花卉啊，或者呢邊呢啲咧就大路貨啲但係就價錢平啊，勝在乜嘢啊？邊個啊？咩花？百合。百合呢度賣10蚊支，西葫蘆啊25蚊一支。25蚊一支，咁好合理啊，係嘛？合理㗎係。你嗰啲荔枝攞到去俄羅斯賣，你估下幾錢啦？一粒係嘛？就係咁計啫嘛。呢邊啊真係平啊！嗱，多肉都係10蚊4隻啊，自己種到傻咗咁。嗰啲多肉先係10蚊4個。咁我好中意養啊，大家都知嘅啦。咁有一個咧，我係好細心，我仲上網學咗好多知識，究竟擺喺邊度、溫度、陽光、水分呢啲學晒，又要剪頭剪完出嚟，真係靚咗好多。用咗我足足2年時間嚇。咁當然中間好多時間都係唔打理佢，就擺喺嗰度啱就得㗎啦。人哋嗰度10蚊4盤咧，靚過我嗰個好多好多嘅。咁啊再嚟嗱，有觀眾啊唔知，啱先我講到銀柳嗰部分啦嚇，而家啲銀柳咧全部都係染色嘅，係嘛？以前係白色啊，剩翻少少銀色或者叫做咁咧。以前咧我哋咪銀柳白色，再加個劍蘭咁啊，屋企清清雅雅就得㗎啦。依家咧就多咗好多顏色，但係我就唔係太喜歡話將啲銀柳整到佢五顏六色嘅，唔知大家認唔認同？微信收款43元。車厘子啊，228一件，即係一箱喺嗰度食好耐㗎啦。咁啊，又或者180蚊都有交易，168蚊一箱，有啲仲198添。以前呢一箱8嚿水夠膽啊收你，咁啊好似大箱啲嘢，而家平咗好多啦，而家平咗好多真係。
嗱，該買嘅我哋又買齊啦，咁啊準備食晚飯，喺度討論緊去邊嘅時候咧，突然間出現呢一間，我哋決定今晚就喺呢度食小食啊！咁啊話説有一次咧，我哋啊曾經早餐嚟呢度食過啊，嗱早餐啊匆匆食飽就走啦，今日就可以慢慢嘆啦喂！哦，都有獨餐擺時間喎，飯都有，我未必想飯，我想食多幾味。我要瀨粉再瀨粉哦。外賣96號訂單已被其他嗱話咁快咧，我哋又揾到位置啊，落好單啦，睇下我哋今日食乜嘢。哎呀，首先咧豬手河粉大16蚊，牛腩河粉大16蚊，同埋瀨粉都係大8蚊。咁我哋係啊，我哋食到最尾嘅時候咧，可能會買啲翻去俾個女食嘅，個女話想食瀨粉好耐喎。等等先，嗱就係咁啦，大碗度啊，咁交關嘅嚇，即係我哋唔好講價錢，我哋先唔講價錢。呢個份量咧，應該係我哋去合興小食裏邊咧最大嗰個 size 嚟嘅嚇。我梗係唔記得合興小食幾錢，其實就算係都係差唔多㗎啦。呢度可能輕輕貴啲咁多，嗰度唔知係6個半嘅最大嗰款，定6蚊嘅嚇，抵食喎嚇。不過當然瀨粉係食味道嘅。整起身夠糊啊嗱，我最中意夠糊嗰啲瀨粉㗎。好，趁個老婆去攞碗仔咧，我喺呢個機會又同大家科普一下關於東莞瀨粉同埋廣州瀨粉嘅分別。嗱，呢度省城瀨粉啦，我唔講啦。東莞瀨粉咧係咁嘅，我啲同學教曉我啦。如果用好簡單嚟講咧，咪河粉，即係唔係米粉幼嗰種咧，好似筷子咁幼嗰種咧，再擺燒鵝上去嘅。咁咧大嶺山嘅食法咧就係要落一啲菜乾，咁啊落咗菜乾之後，個目的係乜嘢咧？就係令到佢冇咁熱氣嘅，因為燒鵝係會熱氣嘅。咁啊然之後咧，東莞譬如虎門嗰邊咧，佢係會落一啲類似好似藥材咁樣嘅藥材咧，就係目的都係一樣，係令到佢冇咁熱氣嘅。咁啊，所以咧，如果我哋喺廣州食瀨粉，睇見啊其他都好似一樣喎，但個湯底係燒鵝汁嘅咧，咁你就知道啦，唔正宗就係咁簡單。咁如果個湯底起碼都有啲藥材味啊，剩啦就唔同啦。咁啊再嚟咧，大多數喺東莞食瀨粉咧，佢個餐廳裏邊嗰啲茶咧都係有藥材味嘅，目的就係咩咧？令到你冇咁熱氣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呢啲咧就係東莞嘅朋友教曉我啱啱學識嘅。嗱，再嚟我啊講下我哋呢啲瀨粉啊，咁講9000幾次啊，唔同大家淋沉啦嚇。試試先，一定要打。份量就肯定夠啦。味道點嘅一回事啊？誒得喎，真得喎，係啊，真係好食，好食啊，好食啊！嗱，佢係咁嘅，我哋廣州人食咗瀨粉咧，呢啲一定要夠軟夠糯。個湯底夠糊，呢個夠糊啊！甚至乎俾我去過嗰兩間啦嚇，其中一間仲要糊，我好中意呢種狀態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係嗰個叫做豬油渣咧，呢度就少啲嚇，呢度少啲。咁但係如果講到粉條，即係呢個啊瀨粉條咧，我呢度真係已經數一數二啦。再嚟就係呢個豬手河粉。豬手咁唔好見咁少，其實個碗係面盤咁大嘅。嗱，豬手啊大大話目測都有4嚿啦，5嚿。咁啊，因為撈亂咗，我啊當一碗嚟講啦嚇。有牛腩啦，牛腩咁啊豬手同價都係16蚊一碗大份啊！啲河粉靚喎嚇，呢個擺先，等我食完個瀨粉再講。好多嘢好食啊！上次我哋嚟已經想試，因為你冇咁多個肚啊。而且咧，朝頭早嚟咧急啊，同埋嗰陣熱天啊，好少食呢啲咁樣。哇！你已經叫我食碗瀨粉啊！我真係最好食都係搞啦，係咪？幾多人食啊？你阿婆係啊，瀨粉就走去市場。阿婆唔出汗，我哋呢啲講多兩句出汗啊嘛。嗱，裏邊又有蝦米乾啦，連續2集都食瀨粉喎，唔係其實中間影片係隔咗格嘅嚇。你覺得邊度好食啲？琴日食過瀨粉，唔好講呢啲啊嚇。哇！今餐飽啊！老闆咧好人啊，叫我哋買咁多嘢，買3送1，送咗1兜牛雜。啊，佢又知道我哋中意食牛雜嘅，佢又知道我女中意食牛雜嘅咧嚇。不過咧贈品打包好唔好咧？我哋等陣再買啲糖水再講啦嚇。整件蘿蔔先，個女中意食嗰啲嘅。第一件蘿蔔其實咧牛雜裏邊咧，我最奄尖就係件蘿蔔㗎。好食啊！
好食個蘿蔔，真好食呢嚿咬過啊！首先啊，有咩要求我又再後尾講咧，冇跟佢一啲都冇，係一啲都冇嘅。原先諗住去茶係啊，咁啊然之後咧夠甜啊，同埋又唔會軟腍腍嘅喎，全部都達晒我要求。喂你杯啊，喂諗到咁好喎，早知啱先要一份啦之前都試㗎。係之前一路上嚟呢度雲吞係食食雲吞麵，好似係定撈麵嘅。其實都係嗰句啦。當時真係因為熱天咧，我哋試唔到咁多嘢。我一個咁怕熱嘅人咧，你叫我食嗰啲咧，咁就真係嘥氣啦。啊幾好食都係假。而家涼涼地。麵仲有乜鬼啊？雲吞麵好似係撈麵，定唔知腸粉？腸粉係腸粉。哦呢個好食。好老講啊！免費有咬口，但係又唔會話太硬啊。就係咧，有時啲肺咧煮得好腍嘅，佢就冇嘅。咁我繼續做馬奶粉啦，因為我最期待咧就個河粉喎。再嚟，我試下件牛腸啊，食下冇晒喎，食晒個女啊！牛腸好食啊，食晒佢啦，不如唔好留翻俾個女啊！試試先，有味，係啦，真係有味，就唔係有啲咧，我哋食到啊，佢會醃得好犀利啊，呢個就冇嘅，醃得犀利咪冇味啦，係咪先？呢個就冇，食得出原味。咁如果食多兩嚿咧，其實應該可以好似細個咁咧，食到咧個嘴唇咧係會有啲油嘅，就係呢種味道嘅，細個嗰種啊。我一定要整多件肺先得啊！呢個先至係我嘅。嚟啦！食多件肺啊！粉嚟啊！真係好。嗱，我哋咧就冇落辣醬嘅，咁咧都食得出係原味，唔會話好寡好淡嗰種嘅。真係幾好，尤其咧牛雜，眾所周知，其實到傍晚呢個時段咧，佢會味道變濃嘅啊！都冇。好腍哇，好味！接落嚟就最期待嘅呢個啦，睇下可唔可以滿足到我先。滿足啊！呢幾碗嘢。先講下個樣先嚇，講個粉個樣係我見過喺松桂路嗰種啊個樣啊，係呢種相對比較幼身嘅薄嘅，係咪？我曾經講過啦，我食個河粉咧就好奄尖嘅。除咗手工河粉以外咧，就確實真係只有松桂路嗰間係確實唔錯嘅啊！究竟呢度得唔得咧？試試先。老廣味。呢啲老廣味㗎嘛。西瓜味。一試就知。嗱個粉啊嚇，OK 喎，可以達到個要求喎嚇。啲粉得唔得？啲粉係薄粉嚟嘅，幾好啊！未係我食過最好嗰種嘅。真係確實係同手工粉係有所不同。第二浸咗一段時間啦，俾我哋咁，但係你要考慮下手工粉幾錢啊嚇。咁再嚟試件牛腩，喺小食店裏邊食到咁樣嘅粉咧，都真係數一數二。我係可以咁樣認為。試試牛腩，牛腩又夠腍喎，佢唔係嗰種切到好大件肉嘅，上次我哋去西華路嗰度食咗咪成嚿肉嘅，咁啊嗰頓咧就觀感上嘅刺激啊，啖肉咬，咁啊但係咧呢度同樣都係炆到話好腍嘅，唔會話咬晒黐晒牙。我最怕嗰種咧，如果有幾靚都假啊，絕對冇啊，嗰啲係呃唔到人嘅。我幾怕嗰啲韌嘢，大家都知嘅。有啲根先好食，又唔好話腍到一嚼啊散啊，好似嗰啲烤炸料咁，唔會。我諗咧，遲啲要快少少過嚟食多一次先得。3月份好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到大熱天時咧，真係揾你嚟食啦。啊，好食咧，個人係好衰喎，又想食，又怕熱，食完又辛苦。啊，食完係好過癮咧，真係好過癮咧。又好熱啊！已經講過啊，要點樣判別一段啊啲粉靚咧？其實一定係要咁嘅。食到後段咧，真係要碎先好食㗎，係要咁樣有筷子咁樣爬入去。因為如果咧佢落得嗰啲燉麵多啊，即係嗰啲韌咧，好似橡筋咁咧，即係麻麻啊！我睇見都唔想食。但係呢啲唔會啊，你睇一定係要咁樣散收，嗰啲米先至多嚇。咧就係咁嘅。你有冇食？
就喺呢度啦，喺西朗市場口嘅粵之味老字號出品，又有甜品、糖水，又有粥粉麵飯，咩都有嘅。咁啊，我哋咧真係食到好飽，使咗幾千蚊嗱，我先唔講個贈品嚇，贈品係牛雜嘅就唔係好多嘢。我哋使咗40蚊啊，食到捧住咁樣。如果你喺嗰啲即係有啲遊客區嗰啲啊，20幾蚊一個㗎啦，嗰啲咩豬手嗰啲就28啦。而且咧有件事情係咁係真好食嘅，我真係好飽嘅。咁啊個老婆係好餓，佢猛咁叫猛咁叫。我同你講，但凡難食少少我都食咗一半我就走㗎啦，真嘅。我唔係話人哋送碗嘢俾我，我話猛咁讚佢好，係好食好食係嘛？啊食完粉之後咧，繼續又嚟買餸。金絲棗、蜜棗，上次唔記得買，係再嚟啊冰糖嗰個木瓜係嘛？嗱，我哋喺呢度買嘢啦，我哋好少會喺呢度買嘅。咁通常嚟呢一剎咧，都係經過同埋買餃子嘅啫。今次咧就買金絲棗甜啲嘅，10蚊一斤，就係呢個啦。價錢一樣嘅喎，嗱上邊係金絲棗淺色啲嘅，下邊咧就特級金絲棗，都係10蚊一斤啫喎。要呢隻？要呢個。呢個係冰糖4個半銀錢斤，都係煲湯好係咪？係咯。有少少甜啲。嗱，我哋真係由天光行到天黑，買到個車啊裝到滿啊，架車細還細啫，買得多就真嘅。有冇見過呢個鐘數嘅西朗市場啊？我哋第一次見到喎。通常咧都係嗰句，我哋好少夜晚黑。諗唔到咧呢度賣海味呢條街啊，都唔叫海味，乾貨啦嚇。乾貨街咁光猛嘅喎。嗱，呢度又有腰果，但係我睇唔到夏威夷果，因為話説咧早幾日咧我咪買咗夏威夷果嘅，咁啊我想知道自己買得嘅價錢抵唔抵嘅？早幾日咧我咪去買嗰個盤菜嘅，我買嗰款係咁嘅，係398蚊定96啊，我唔記得咗啦，你當400蚊啦，就2盤，仲有2個小贈品咁嘅，咁然之後咧。好彩，今日我喺上下九見到啦，係298，你就當300蚊啦，290幾，咁就係一盤，係一模一樣嘅，係一模一樣嘅，咁咧着數咗啦，夜晚啊，羊城麵店係咁樣嘅，前邊咧就賣水果，如果絕核啲，不過人哋都夠平啦，想再平啲咧，呢個鐘數嚟咧可能會執到平嘢，不過今日就真係未必啦，因為你。農曆新年期間啦嚇，應該就唔會話老細大減價，唔知係平時，尤其咧而家係冬天啊，啲嘢擺多1-2日問題都唔大嘅，就唔似話夏天。咁啊仲有好多發糕啦、中發糕啦、煎堆20蚊斤啦，個個咁就擺住喺度賣，啲包擺晒喺後邊，咁梗係咁嘅啦，係咪先？唔通你賣第二樣咩？係嘛？賣月餅咩？係咪先？啱好，咁啊！今日影片咧亦都到呢度為止啦，即係玩足一日，食足一日，買足一日啊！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，拜拜。